大家好，今日我嚟介紹咧富麗閣呢個單位咧係高層啦，H 單位嚟嘅。咁睇翻單位咧，方正實用啦。左手邊咧就有係洗手間啦，洗手間都有個窗嘅。右手邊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細細嘅廳啦。咁有個大衣櫃咧，大衣櫃咧佢用嚟間咗一間細房啦。咁呢邊咧擺咗一張床咯。右邊你睇翻啦，一排窗啊，所以單位咧其實都好光猛嘅，採光度都好充足嘅。呢度廚房啦，廚房都有個窗嘅，所以光線都好好嘅。有個洗衣機啦，呢度有個雪櫃啦。單位方方正正啦。咁依家佢係放租啦，價錢12,800。咁有興趣嘅朋友歡迎聯絡我啦。